歡迎翻到嚟 Take 個 Time啊！我係 Alex。如果咧大家有興趣咧揾錶啦、買錶啦，乜嘢牌子咧都可以嘗試聯絡我嘅。咁咧我嘅聯絡方法咧已經出現喺熒光幕嘅左上角嗰度。咁咧而家我哋咧有一個 Watch Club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加入嘅話咧，都不妨咧可以 scan 一 scan 咧畫面上面嘅 QR code 啦，或者喺 YouTube 嘅 description link 下邊咧揾到相關嘅連結。其實睇完 Watches and Wonders 咧，好多錶咧都係會繼續出嘅，所以咧唔好以為咧啲錶咧會喺晒一個展覽嗰度出晒嚟，就好似咧今日 Dualtor 咧就已經俾一個驚喜俾大家，就係咧出咗一隻 Black Bay 54啊，咁就係79000嘅系列嚟嘅。佢咧承襲住之前咧喺度玩粉藍粉紅之後咧，而家咧就出一隻咧叫 Lagoon Blue， 即係咧色湖藍嘅顏色啦嚇。咁呢隻錶咧其實點解會咁令人驚豔呢？咁我覺得係個價錢定位咧第一樣嘢嗱，32,800蚊，但係咧佢所展現嘅顏色咧係有別於即係一般嘅 Black Bay 嘅。而我哋如果知道 Black Bay 嘅一啲歷史嘅話咧，我哋會知道咧，即係7922啦，即係對當初第一隻嘅37mm嘅 Black Bay 啦，應該話37mm嘅 Submariner 啦嚇，嗰陣時 Dualtor 嘅 Submariner 啦嚇，其實就係呢隻錶嘅嗰個靈感來源嚟嘅。佢咧改變咗，你睇落去咧好似就係變咗個面啦咁樣，咁但係其實咧我哋數一數咧，其實佢係將所有嘢都變晒。佢係個精神喺度啊，但係其實所有嘢都變晒嘅。我哋數一數就知㗎啦。除咗個形狀係似翻即係7922啦，其實就係即係79000嘅嗰個大花，即係以前嘅一個款式咁樣啦嚇。咁配板帶。咁我哋睇翻呢隻錶啦嚇，咁其實佢咧就變晒嘅所有嘢。錶面變啦，錶圈變啦，條帶變啦，機芯都變啦。其實數一數就係所有嘢都變晒嘅，所以咧佢就係個精神喺度，但係實際上咧所有嘢數一數咧其實係變晒。咁我哋先講一講呢個色湖藍啦。Dualtor 咧就好好嘢嘅，永遠變顏色咧佢都可以改啲好靚嘅名俾佢嘅，即係譬如之前嗰隻粉藍就咩火烈鳥係嘛，咁所以咧喺呢一次咧佢都喺度玩顏色、玩 marketing， 同你玩市場推廣，點樣可以讚好一隻錶，佢就整一個色湖藍。咩叫色湖藍呢？色湖咧其實就係咧嗰啲海水就衝上沙洲形成嗰啲湖。嗰度嗰啲湖水咧嘅顏色咧就係類似啲隻錶咁樣啦。之前咧就出咗隻粉紅啦。如果唔係有周杰倫同埋碧咸嘅神助攻咧，好多男士咧都未必會接受到嗰個顏色嘅。嗱，今次咧又係玩呢一套，但係個野心更加大，好明顯咧就係想男女通殺嘅。我哋睇一睇咧呢隻錶係點樣玩男女通殺啦。嗱，個錶面咧就大家欣賞完啦，我哋講一講個錶圈。個錶圈我覺得咧先至係呢隻錶咧最大嘅一個改變。佢咧用緊一個嘅鏡面打磨，咁喺一般嘅錶入邊咧，通常佢都係用呢一個嘅陶瓷或者用鋁圈啦。以前呢一隻咧佢係用鏡面打磨，所以咧你預期得到啦。戴上去咧一定係閃閃下嘅，所以咧女士咧應該都會好受落，而且咧佢個 size 係37mm。37mm 係乜嘢啊？就係你連正裝都能夠佩戴得好嘅一個 size 嚟嘅。之後咧條帶咧佢都同你換晒做珠帶㗎啦，咁佢而家嗰個走向都一定係咁樣㗎啦。呢條珠帶咧個好處就係咧戴得舒服啦，個扣亦都轉咗做 T-fit 扣啦，咁你校嘅時候亦都好方便啦。加埋咧已經過埋天文台認證啦，咁我相信呢隻錶咧真係喺市場上咧將會好受歡迎嘅。呢隻錶男女通殺唔係我講嘅，你睇一睇咧佢個 website 咧，其實咧你見到咧個 model 咧佢都係揾女士去做嘅，但係咧再碌落少少咧，佢仲會有埋男士喺度嘅，即係話咧定位喺男女都能夠戴得靚呢隻錶。佢會唔會有炒價呢？唔知。佢之前咧都會講下呢，即係咪small amounts will be produced 啦。之前係有咁講過啦，但係呢隻錶咧佢係冇提過會即係量產定係即係 limited 嘅，佢冇講嘅。
我相信咧一開頭都應該會有炒價噶啦。咁但係作為一隻呢個價錢咧相對比起之前嗰啲 Chrono 平成萬幾蚊嘅錶咧，如果要跌落嚟呢，我相信都要一段時間先至會咯。咁所以呢，如果你係等唔切嘅朋友呢，你只能夠試下去帝舵嗰度排下啦。咁如果你係等得到嘅，究竟會唔會重蹈粉藍粉紅嗰兩隻錶嘅覆轍呢？就係到而家大家都係炒價緊嘅呢一個呢，就存在好多未知之數啦。如果咧大家想知道呢隻錶嘅未來走向係點樣嘅話呢，不妨咧繼續留意我呢個 channel 啊。咁如果有啲乜嘢新嘅，譬如二手行情嘅資訊嘅話呢，咁我可以喺未來嘅時候呢開一集咧去講下呢個話題嘅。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啦。呢度 HK Take Your Time，我係 Alex，咁我哋下集再講，拜拜。